我哋落返嚟1樓啦，準備要睇下裏邊啲展館，裏邊啲魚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大群魚游緊過嚟啦！啲鯉魚嚟嘅，唔係鯊魚啊，唔係鯉魚啊。大家好，我是草魚。小朋友們好，我是青魚。嗨，你們好，我是鲽魚。哇！大金魚啊，好大隻啊！呢隻啊，現點解佢有啲毛毛嘅？在有毛毛啊！佢條尾好靚啊，條尾睇金色呢條尾靚。又在睡覺了。有毛毛啊！快醒醒！一條黃色嘅，一條黃色。快來跟我們一起叫醒龍魚！你睇下，龍魚快醒醒！唔認我嘅，來了，來了。哇！海豚啊，佢望住你啊！佢包餐啊！佢望住人啊，見唔見啊？佢咬人啊！咬哇！好玩啊！想同我哋玩嚟啦，嚟緊啦！太平洋的温带水域，在热带和北极海域是没有公布的。这个黑色的镰刀形背鳍。哇！上面都係海。呢條沙嚟㗎。係啊。嗰條唔同啊！你睇嗰條成條紋路咁啊，好長。哇！呢度有成群嘅魚啊！好靚啊！哇！呢度哇！魚群啊！嗰度有好多大頭金魚啊！下星球係第4站啦，下個星球。大頭金。佢個頭會趌起咗嘅，係咯，好似俾人打中咗咁樣呢個。俾人打咗，跟住起咗個枕啊！你講見好多紅色金魚啊！哇！有好多 Nemo 啊！爸爸多利咧，喺邊度啊？多利咧，多利唔見咗，我哋揾下佢。
佢嗰啲窿咧設計好嘅，你睇。啊！呢啲係窿裏面有嘢食咗嘛？海牛，佢哋喺度食緊嘢喎，似乎。珠海豬因為佢啊！嗰度有隻豬啦，嗰隻睇到成個全面啦嗰隻。哇！呢隻好肥啊！豬啊！我覺得准备得到数多水果来，他对这个好奇，不是说吃素吃材料的名法。好得意啊啲海牛。好 relax 喎，佢哋游水游得。佢哋唔使唞氣㗎嘛？嚟到鯊魚館啦！我哋揀恐怖定近恐怖咧？咁就梗係揀近恐怖啦！出發！魚嗰啲係乜嘢嚟㗎？波波魚啊！呢個咪係表演嗰度啊？係咪啊？我哋喺表演嘅水底啦，係咪啊？哇！呢隻就係 Killer Whale。有垃圾喺度。哇！呢條大咗，條魚穿咗。條位一樣，佢都要使唔少錢㗎。佢應該有月平。佢反轉咗。好舒服喎、反轉咗，真係好得意喎！